各位老細早晨啊！今日新疆團最後一日打完收工，唉，頂唔順啊！點解啲新疆團成部車都係味嘅咧？嗰啲味即係講唔出嚟，有鹹酸菜啦，有爛抹啦，有底褲嗰啲味道咧，說起來人生的步步風塵，不能夠留一點回憶。今日咧就係11月嘅20號，冇咩行程啦。今日就一個天涯海角，然之後食完中午飯散團冇噶啦，行咗差唔多700公里，加咗800蚊油，仲有50%嘅油，算可以啦。公里數唔算係太多，冇問就係800。梗唔止800啦，大佬，呢家咩時期啊？日日過千，差唔多啦。部車仔19座嘅，如果可以過千，基本上都可以有得賺噶啦。收車啦，又到收車執垃圾嘅時候啦。嗱，呢啲係咩？垃圾。呢啲算好噶啦，垃圾桶堆滿晒。最核突嘅係咩咧？俾你哋睇下，哇，好似呢啲咁啦，你老母啊，唉，化晒溶晒喺度嗰啲杯囊，你老母真係，唉，仲有雞蛋殼，你老啊，唉，搣都搣唔到出嚟，你老母，都話咗唔准俾車去食嘢噶啦，你老母。嗱，啲死人雞蛋殼掃又掃唔到，抹又抹唔去喎。你話咁大個垃圾桶係唔掉，係都要掉喺度背囊度，係都要掉喺度地度。唉，你話嬲唔嬲啊？阿撚奇怪嘅，即係一地垃圾，一座位嘅垃圾，佢都唔覺咩嘅喎。有冇話黃師傅你掃掃佢啊？或者佢自己掉垃圾桶冇嘅喎。佢哋覺得即係可能佢哋喺屋企都係咁嘅咧，冇辦法㗎。仲有啊，問下你哋，黃師傅部車仔19座咋？嗰撚細㗎，我都要整半個幾鐘，加埋洗車1個鐘，走唔到雞㗎啦。問下你哋有啲咩45座啊、48座啊、38座，掃完搞完衞生咪要3個鐘。嗱，800蚊你哋嚟啦，做啦，做到撲街咁啊！嗱，呢啲清新劑啊，擠咗成支啦，嗰啲味都除唔去嘅，點算好？你哋話啦。教下我啊！辛咩苦啫？出嚟打工有邊個唔辛苦嘅？係咪啊？路自己揀嘅，命苦啫，揀咗呢條路嚟行，冇所謂啦。記得多啲搵錢，少啲激氣，身體健康，萬事都會如意嘅。係咁先啦，今日到此為止，收工，拜拜。